Hello， 今日咧其實會係想做一個節目嘅，即係會開一期特別一啲嘅節目咁啊，同阿多姐兩個。咁我知道我自己個節目咧就會係叫做越講越深噏嘅節目。咁然之後多條線咧就會叫做啱啱諗到諸多事幹啊。係啊，諸多事幹啊，係啦，冇咗新鮮滾熱辣。點解會做諸多事幹咧？就係話我哋會係多佢阿多姐啦，多啦，咁然之後樹窿就樹啦，咁然之後講嘢咧，我哋會係都係攞個諧音啦、事幹啦，咁然之後我哋會將一啲話題咧掉出嚟俾大家同大家討論下、吹下水，去大家聽下、諗下係咪咁樣 OK 啊？咁樣我哋想帶翻啲嘢出嚟。咁以後嘅呢一個節目嘅話，兩個去傾偈咧，就關於呢一方面嘅嘢，去大家去傾。係啦，咁啊希望大家多多了解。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開場白。咁以後你大家可以傾下啦。好，就係咁。Hello， 今日第一期嚇，今日我哋玩第一期嘅諸多事幹。係諸多事幹第一期嗰個玩。咁啊嗱，我哋就呢個名咧，其實已經係帶到一樣嘢啦。會唔會俾啲老人家話諸多事幹啊？有冇試過俾人話過你以前？或者係俾老人家話唔係好正常嘅。生出嚟就要俾老人家話下。係啊，即係話會話成日話你唔好咁諸多事幹啦，你即係會有人咁話嘅。不過而家可能講呢句嘢會少咗嚇。以前我間中會有嘅，我都會俾人話過。即係包括可能會隔離嗰個點樣啊，對面個仔又喺度嘈啊，或者咩類似嗰啲咁樣嘅就話你唔好理人哋啦，唔好咁諸多事幹啦，咁就係咁樣嚟㗎啦嚇。啲老一輩嗰啲方言好似越嚟越少啊嘛？係冇錯，因為今日會首先帶出第一個話題就係話點解會一啲我哋叫新老嘅文化嘅交匯，即係包括可能我哋啲食飯文化啦，或者係啲行為舉止嘅文化啦，或者一啲嘅文化，會去令到我哋會有啲抗拒啲我哋啲長輩啊嚇。即係話整食飯點解又要咁又要咁又要咁啫咁樣，即係嗰啲咁樣會覺得好似無謂嘅嘢，咁去令到我哋嗰個即係唔可以好輕鬆，我中意想做乜做乜㗎啦！而家我哋後生係咪先？我唔知你同你係咪一輩嚇？我呢輩嚟講咧，其實我係好習慣俾長輩去約束嘅。我哋係屬於嗰種好乖巧型嘅。但係到咗而家新嘅一代，譬如話我女嘅嗰一代啦，已經係好有自主意識、好有自我嘅一種意識嘅。佢會分析你一樣嘢有冇必要、啱唔啱，應唔應該聽，就唔係好似我哋嗰陣時盲從嘅。係啊，我覺得係會有呢個區別咯。因為呢個就會帶出一啲個所謂嘅思考空間出嚟啦。咁啊，今日行咗過嚟呢個太古里啊，芳村嘅太古里，咁我覺得個風景幾靚嘅，所以我就諗住轉翻個鏡頭，就睇下俾大家睇下風景。咁我哋照行就得啦，咁我哋就唔需要一定要顧住個鏡頭啦。呢個都係一個新舊。係啦 ，OK， 咁啊，我哋 pan 鏡頭。好啊，咁啊，我哋繼續啱啱嗰個話題啦。嗱，大家可以睇下呢度有嗰個就係太古里嚇新嘅一個地標。響大涌口站，芳村大涌口站嘅呢個地標太古里啊，大家有興趣可以嚟下，咁啊就住個鏡頭，反正我哋都哨下啦。咁我有陣時我點解會咁突然間諗話題咧？就話我成日會有我老豆咧就會係同我講話，記得啊你嗰個碗飯一定要食晒啊咁啊，即係嗰啲唔好留啲飯粒啊咁樣樣，做人要有衣食啊咁樣樣，即係嗰啲咁樣有衣食，即係個意思就係話其實會係。令到你以後即係嚴格上嚟講，就話個生活過得好啲啦，即係話唔好咁咩咁樣啦，有錢剩啊，或者類似，其實個背底裏邊係咁嘅意思嘅。咁我喺度諗緊就話啲行為規範嘅嘢，就有啲咧，我嗱對於我自己呢個人嚟講，就話有陣時我覺得呢樣嘢啱嘅，咁我會去即係有陣時我都會嘅，食下飯係喎，好似會係有啲咁樣好似唔係咁好喎咁，即係。本身睇落去都樣衰啦，係咪先？你整到咁樣，你咩意思啫？係咪先？即係個 point 係咁，但係問題有陣時候，如果你咁啱你食唔完，即係真係唔想食嘅話，咁你又好似冇乜必要一定要食晒佢咁。咁呢個又係另外一個嘅想法啦嚇。咁所以呢個我覺得會好多一啲嘅新嘅文化衝擊咧，對於我哋而家即係叫做年輕人啦，或者我唔叫年輕人啲中坑嚟講咧，其實都會去諗緊就係話有陣時去諗緊，我哋係咪去咁大個衝突咧？因為而家我相信好多一啲嘅特別再新一輩嘅人咧，佢哋會有好多嘅衝擊，特別啲衝突啊，同啲老人家嗰啲衝突。佢會因為好正常，佢哋會係有約束，其實佢哋最終嘅目的就係話令到你嘅行為舉止會好，或者叫行為規範會好，然之後令到就話
佢可能你未來過嘅生活又好或者點樣都好啦，你會有一個好好嘅即係可能生活上面會令你過得好啲，容易喺呢個社會做生活啦、立足啊咁嘅意思啦，其實會係咁樣嘅啫。咁但係佢而家其實的確會有好多嘢，由00後好或者90後好，或者甚至乎80都好啦，佢哋都會改變咗佢哋好多嘅思維，即係會係衝破一個條框框，的確會令到好多嘢係新咗嘅。我哋唔可以否認呢樣嘢嘅，唔可以話一定要佢哋唔遵守啊，然之後導致到點樣呢樣，我覺得唔啱。但係問題就喺呢個新舊衝擊嚟講，我哋係咪多咗一分叫尊重啲老人家或者點樣咧？咁樣佢哋而家好多就係已經過火，因為我哋覺得呢個社會有啲即係叫過火，所以令到佢哋對於嗰個長輩嘅關係咧就嗰個大衝擊。所以包括我哋講粵語文化都好啦，呢樣嘢都好啦。粵語文化嘅話，我哋都會係一啲其實一路傳承落嚟嘅。但係而家呢一輩你好多普通話嘅，冇咗一種嘅叫做傳承。我哋包括而家一路可能講緊粵語文化，都係一種嘅傳承傳落嚟。話你要講啊，或者甚至乎一啲好舊嘅詞彙，或者一啲好耐已經冇聽唔到啦，我哋已經聽唔到或者好少用嗰種嘅詞彙。好少用嘅，一個小聽佢又都唔明咩意思㗎啦，聽到嘅時候。係啊，冇錯，我哋已經唔知啊，所以變咗我今日成日想去講翻呢個話題，就係話究竟佢哋啲老人家響佢哋長輩帶咗落嚟，其實究竟因為而家我哋社會變化得太快啦，的確，佢哋會有佢哋嘅一套，佢哋會有一啲嘅可能我哋覺得好墨守成規啊，或者係一啲已經唔啱時候啊咁樣嘅嘢。咁呢啲嘢嘅話，其實會有一個咁嘅衝突，就話我成日會諗緊究竟。呢啲係咪有機會有啲咩可以保留，或者係點樣去研究下呢個話題咧？咁呢個我自己都唔知，我其實想今日可以有啲咩可以出到嚟。咁但係我又想去傾下關於呢個嘅問題，關於呢樣嘢去傾下偈。因為其實你老一輩嘅習慣嘅形成，其實係因為當時嘅社會環境係咪？係。咁啊當時可能糧食好缺啊，係嘛？跟住咧，所以每一粒佢哋，你唔要求佢啊，佢都會拍得乾乾淨淨。係，同埋就唔似我哋而家好多選擇，即係可能我有幾本書就話入邊嘅健康啊，唔食間嘅嘢啊，所以我就算剩咗喺度，可能都會係偏向話俾下一次，應該食新鮮嘅，自己身體要緊。但老一輩佢唔係，因為佢已經有幾十年嘅呢種習慣，先養嘅習慣，同埋都好糧食緊缺嘅緊迫感。係。會留翻無論係乜嘢菜又好，飯又好，肉又好，都有喺度嘅人嘅。咁所以變咗就係話，我哋喺新環境長大嘅，同埋佢哋喺舊環境長大嘅，會有兩套唔同嘅習慣。係。但其實我覺得唔係話邊個錯邊個啱，但係就係一種遷就咯，互相文化嘅一種遷就啦。因為佢始終會係有啲叫做。或者我哋叫咩俾動筷子又好啦，或者點樣都好啦咁樣。咁你會即係會可能會有某啲嘅，因為好以前嘅農業社會啦嘅叫做好多嘢係以前嗰個帶落嚟嘅，的確會有啲咧，響我覺得已經係未必有用㗎啦。即係可能佢嗰所有嘅行為規範嘅嘢未必有用，的確要改嘅。但係就話響咁嘅情況下咧，嗰種嘅衝突、嗰種矛盾咧。就好顯然易見嘅，特別有啲佢哋可能會係因為我哋叫我真係好舊思維，或者佢哋唔想學新嘅嘢，包括我哋阿媽阿爸啲都係嘅，包括而家有手機啊，佢剩，即係你哋講好簡單啫，佢哋唔係唔得嘅，好多時候我會覺得嚇，佢唔係唔，但我就係唔學，我唔想學，唔識㗎啦，即係會一個嘢都係嘅，我阿媽嗰啲都係一樣嘅，即係會係新市民嘅呢個。係啊，即係你實際上喺我哋覺得嘅話，喂唔係嘅話，其實你都應該得嘅喎。咁但係點解你係都唔學咧？即係話下下都教咁。另一方面嘅習慣就話從講多少少就關於心理嘅嘢，就話佢哋寧願就話你啲後生，我見多你幾面或者點樣會翻嚟，咁你要幫我，即係我指意你有嘅叫依賴性。咁如果完全唔依賴嘅情況下，又好似覺得佢哋會覺得個距離感太大，即係我哋。個距離感太大，咁變咗佢哋會有呢個咁嘅習慣。叫你翻嚟幫下手，咩都好啦，係啦，叫佢翻嚟食個飯啊，傾下偈啊咁樣樣，但係又
佢哋覺得帶翻去好叻，叫個問題就係又餓啦，又問呢樣問嗰樣啦，咁又餓啦咁樣樣。咁但係作為老人家嚟講，你好難嘅呢樣嘢，我覺得，即係你好難話會叫佢哋咁唔得啦，得冇問題啊，即係嗰啲好難嘅，的確係，但係就去諗咯，即係或者叫做食餐飯咪簡單少啲咯，可能1-2個鐘頭搞掂咗咪走佬咯，咁然之後可能見多幾次就算數咯，即係我覺得可能用翻一啲唔同嘅嘢去即係化解翻咯，因為好難嘅，有時有啲好硬頸啲老人家咧，我唔知有冇遇過啲咁樣咧，就講極都唔明，係要咁樣㗎啦。應該冇唔硬頸嘅老人家，即係我係咁樣諗。我哋細個嗰陣時候咧，老一輩對我哋係好包容嘅，係嘛？即係我哋唔識咩，佢哋慢慢教。我哋蠢啲學唔明，佢哋都唔一定話會發脾氣嘅。咁但係到咗我哋去對待老一輩嘅時候咧，可能盡量都爭取翻用呢種態度咯。因為其實小朋友係處於一個上升階段，但係老人家係處於一個衰退嘅階段。佢唔願意去接受新事物，其實又真係情有可原嘅。係啊。咁我哋咪多啲耐性，只能係咁樣咯。嗱，例如好似舉個例啦，好似而家你去玩啊咁樣，冇嘢做去玩啊咁樣。如果老人家通常我覺得大部分都嗷聲㗎啦，因為覺得喂你又冇嘢做，你又失業，你仲要去玩要使錢，咁你有冇諗過點樣㗎？你點樣㗎？咁嗰啲好多嘅。你有份工你自己有假，佢又唔會點樣出聲，但係一個唔覺你真係會完全失晒業或者冇嘢做嘅情況下，佢哋就會嗷聲。有冇？咁呢樣嘢你可以分享下啦。我哋屋企嘅話咧，喺我在職嘅時候嚇，我都經常出遊嘅，比較任性。我媽已經好疑惑，咁多假嘅，係啦。咁但係到咗即係冇再喺職場之後咧，都依然任性咁保持住呢個習慣，係嘛？咁但係咧就屋企人嘅話，佢哋會覺得可能會有不安咯，會覺得你都冇糧出係嘛？係啊，一路喺度用錢咁樣。係啊。但係佢哋唔敢講嘅，因為啲老人家好都好照顧你嘅感受嘅。反而咧係我個女會嚟問我：媽咪你有冇錢㗎？咁有冇錢呢個一回事啦，但係我覺得咧人呢樣嘢就係活在當下。係。即係你自己積累咗好多嘅情緒，你係會通過自己嘅一啲方法去抒發啊，去釋放出去。咁我覺得旅行其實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方法嚟嘅，去咗一個冇人認識你嘅地方，去睇一啲平時睇唔到嘅嘢。我哋屋企嘅老人家咧，佢就唔中意旅遊嘅，係咯，佢就寧願喺屋企，佢覺得旅遊出去冇咩意思，就得個行得個背。係。咁所以我一開始嘅時候咧，會好想同佢哋一齊去。會盡量去爭取同佢哋一齊去，因為我覺得其實係可以創造一家人嘅呢啲共同嘅幸福時光，係咪？影相啊，保留呢啲紀念啊咁樣。咁佢哋年紀慢慢大，可能前下80-90歲行唔喐嘅時候，就已經真係冇辦法行㗎啦。咁啊，想趁呢段時間去同佢哋一齊。咁但係後尾發覺，我覺得個人意願一樣嘢真係唔可以強求嘅，即係老一輩嘅想法同埋你新人類嘅想法係唔太一樣，咁就各自追求各自舒適嘅生活咯。佢喺屋企享下清福，我去外邊睇下世界。啱嘅，因為有啲真係佢唔中意啦，好似我豆間中就會講，就話去旅遊貼紙買難受。係啊。咁啊，某個方面係嘅，即係我好同意，因為佢哋會覺得個旅遊嘅一個嘅元素咧，就係話又早又跟團，你知啦。趕鴨仔咁樣6點零鐘拍你 Q 你起身，坐完車咧喺呢度有遊叫望一望，跟住又上車去第二度趕鴨咁樣，然之後翻到7-8點鐘攤又話要第二日又去邊度咁樣啊，係嘅。即係我覺得有時有啲嘢對於我嚟講，我因為我自己都中意自由行，我唔中意跟團嘅。叫我跟團嘅話，即係除非真係冇辦法嘅啫。如果唔係，我基本上都唔會跟團嘅。係啊，今次我自己都係一個人出去行咗澳洲、新西蘭嘅地方，都係自由行嘅。係。咁咧就係咩俾我嘅勇氣咧？就係兩個地方都有親戚，所以咧解決咗最大嘅交通問題。咁我覺得就冇乜所
謂啦。係。自由行嘅話咧，我覺得比起呢個跟團最大嘅好處就係你印象會深刻好多。有冇發覺你跟團去咗一個地方，可能2-3年之後，你唔記得咗你當時係去過邊度做咗乜嘢？但係你自由行同你計劃買機票啊、訂酒店啊、自己 plan 行程啊，成個過程 run 一次嘅話，你其實已經印象好深刻。當你去到當地嘅時候，就係一個實踐嘅過程，所以你成個印象就會好深刻。你無論過幾多年，你都仲會記得呢件事。的確，我中意去玩。咁啊，一陣間呢個就會帶咗下之後個話題就話負能量啦。轉頭我哋會再講另一個話題，就係講負能量啦。下一 part 呢個下一 part 去講啦。咁變咗就好多時候，而家就我哋會變咗翻轉頭，就個結論就係話，我哋會係即係適當去尊重翻一啲嘅老人家嘅所講嘅嘢先。即係我哋唔好認唔認同另一回事。呢個又係我轉頭會講嘅一樣嘢，就係話尊重、理解。企多啲喺佢哋嘅角度，即係我覺得係難嘅。而家因為佢哋可能會係第一時間去講嘢，或者叫做你又開口及着你啦，佢會覺得人哋啲老人家，你又覺得佢一開波就撐到行晒，或者一開波就已經係我唔想聽，我想走佬啊咁樣樣。係嘅，即係有陣時冇辦法，但係有啲嘢你始終都係生你養你嘅，咁你可以點樣樣咧？係咪先？咁我覺得即係適當會將呢啲去諗下咯，或者如果有用嘅咪有用，冇用嘅你唔要冇所謂嘅，你咪自己去劈開佢咯，冇乜所謂嘅，你覺得咯。同埋就係盡量去諗一諗咯，即係佢哋所講嘅一啲老嘢所講嘅嘢啦，我叫做佢哋有冇用？如果你覺得有用就去用，冇用嘅話咁你咪唔要咯。但係經過自己個大腦去思考下咯，就正如啱啱。多謝同我之前咪前都有講緊，話喂，如果其實我哋會係佢哋應該去諗，即係同小朋友溝通又好，老人家溝通好，佢哋都有啲思維空間去諗下，係咪咧咁樣樣？咁如果係，咁咪有則改之無則加勉咯。如果唔係，咪由佢咯，係咪？即係我覺得呢樣嘢會更加會好，包括一啲文化，即係今日再講你所謂文化衝擊一樣嘅道理就係，如果我哋覺得嗰樣嘢俾我哋帶來以後嘅話，覺得有用嘅去保留嘅，有所有保留嘅嘢，咁我哋去保留。如果冇嘅，咁都係一樣啦。經過大腦思考，你覺得唔 OK，咁你唔好人民嘅群咯。總之就我覺得唔好淨係識得人民嘅群咯。你要覺得真係覺得冇用啦，咁你咪唔要咯。你有用咁你保留，你有你嘅自己意見，有自己嘅態度咯。係啦，咁啊呢一個，咁啊今日就呢一 part 就先完咗佢先啦。咁啊然之後下一 part。繼續會留緊講翻就話，我哋講緊尊重啊，或者即係人與人嘅相處之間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啦。咁OK，咁啊今晚呢一 part 完咗先，一陣間下一 part 再見。好，拜拜。